Hello， 大家好，我係 Eddie。今日咧雖然天氣轉凍咗啦，亦都有少少毛毛雨，但係咧都想同大家去到天賦海灣一期呢度參觀一個前排嘅海景單位嘅。咁見到我後邊呢一度身處嘅位置就係我哋而家成個單位嘅大門位。咁經過玄關啦，呢個玄關仲可以擺到一個到頂嘅大鞋櫃啦，就會係我哋嘅客飯廳啦。呢個客飯廳咧就呈以長方形嘅設計，咁咧大約都會有成9米長。4.3米闊㗎，係非常之寬敞嘅一個客飯廳位置。咁我哋首先睇咗個飯廳先，咁業主亦都悉心佈置咗成個屋企嘅裝修啦，非常之豪華。左右兩邊都做咗一啲並排嘅到頂儲物櫃嘅，亦都非常之精緻雅致。而呢邊擺到個6人台、大圓台咧，都可以有咁大個活動空間。而客廳嘅位置咧，呢邊同電視機嘅闊。即係個距離都非常之遠啊，咁所以咧呢度係可以，譬如有時擺音響啊，喺度 chill 下，亦都可以啦。好啦，我哋行翻呢個大露台嘅位置先。呢個大露台咧，雖然就非常之大啦，咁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前排嘅一線海景啊，非常之靚啊。咁就成個180度嘅海景咧，都已經係盡收眼簾啦。好啦，咁我哋客飯廳旁邊呢度。就會係廚房嘅位置，我哋首先睇咗廚房先。咁呢個廚房非常之大啊，旁邊做晒咧一啲到頂嘅收納櫃咧，收納空間好多啦。左右兩邊咧係一個兩邊雙邊嘅工作台面，咁可以見到咧配備晒咧本身交樓標準嘅一啲廚具啦，同埋紅酒櫃。另外旁邊亦都會有蒸焗爐啊、洗衣機等等嘅。行翻呢邊咧就會係雙洗手盤啦。再行入少少咧，就會有一個呢一邊就會係一個工作露台嘅位置嘅，咁就有個冷氣機平台啦。另外呢一邊咧就會有一個工人姐姐嘅出入口位嘅。好啦，去到門口旁邊呢度仲會有個工人套房嘅位置。好啦，睇完客飯廳嘅位置咧，我哋睇入嚟走廊睇翻睡眠區嘅部分先。咁呢個單位咧，業主係改咗少少間隔嘅，就轉咗2房2套嘅積。咁我哋首先行入嚟走廊嘅右手邊呢一度咧，就係浴室嘅位置嘅，咁都係保留翻原有交樓標準啦。咁另外望下呢一間房先。咁呢一間房咧就改大咗嘅，由2間房變咗1間房，所以其實咧都非常之闊落嘅，有成5米乘5米咁闊嘅。而且呢一間房咧亦都可以望翻同客廳一樣嘅景觀，都係一個前排嘅一線海景啊。咁可以見到咧，呢一間房咧係非常之闊咧，係可以擺到2張嘅雙人床之餘，旁邊仲做到一個，你哋見到我個手咧就可以見到係非常之深嘅一個儲物櫃啊！好靚，好有心思。而呢一個亦都係個套房啦，咁所以咧亦都會有包含到一個浴室嘅位置嘅，咁係採用一個浴缸嘅設計。好啦，最後咧我哋過嚟睇埋個主人房啦。咁呢個主人房咧就做咗2邊嘅開式啦。我哋首先睇咗右手邊呢邊先。咁右手邊呢邊咧就做咗一個係儲物叫做係衣帽間同埋一個書房嘅位置嘅。咁所以左右兩邊都做晒到頂櫃嘅，係啦。咁亦都附有一個連身鏡啦，咁可以方便翻梳妝啦。咁亦都可以做一個化妝室啊。好啦，咁呢度咧就會係睡寢區嘅部分嘅，咁就分開2邊。呢度就做咗一個非常之大嘅到頂衣櫃，哇，收好多衫都得啊，男女會主全部啲衫放晒入去，可以手袋啊、飾物啊。咁另外咧就擺到個咁大嘅 king size 雙人床咧。都可以左右做埋個床頭櫃，非常之夠位。咁而且呢度同樣啦，都係可以望到一個咁靚嘅海景嘅。我哋3間房間都，我哋呢2間房間都係可以望到呢個咁靚嘅海景。好啦，最後過嚟睇埋個主人房浴室先。呢個主人房浴室咧就配備咗浴缸啦，同埋淋浴間嘅乾濕分離嘅設計，而且呢邊咧仲做咗一個雙洗手盤嘅設計啊。好啦，咁亦都係個名廁啦，非常之靚。旁邊咧呢度仲做咗一個化妝台嘅位置嘅，可以俾翻女戶主咧喺度化妝啦。咁呢間咁靚咁高質嘅一間前排海景嘅單位咧，如果你哋都想參觀咧，可以隨時預約 Ellie 去睇樓啊！拜拜。